銅鑼灣渣甸街40號。首先，我哋睇下店鋪外邊嘅環境。佢個店鋪環境呢，都似一啲台灣一啲比較鄉土味嘅裝修嘅。咁佢出邊呢，亦都有啲價錢牌啊、食物嘅簡介啊。而喺門口亦都張貼咗啲對聯喺度。我今日帶大家嚟到銅鑼灣啦，渣甸坊呢度，嚟我後邊呢間努力店，佢係一個台灣嘢食嚟嘅。不如我哋去試下呢間努力店有咩好食，有咩特別嘢好嘛？Ready go 啦！好啦，我哋開始進入店鋪裏頭啦。首先拉開咗道木門，咁場內環境嚟講呢，都一啲好簡潔嘅木台啦。咁牆身都冇乜特別嘅裝修嘅。咁縱觀呢度個環境呢，就空間唔係咁大。咁跟住呢，佢嗰個餐牌純粹用一個 A4 紙，跟住過就交。跟住我哋仲 Apps 落單啦。百香雙響28，愛玉芒果綠茶30，古早味老豬扒乾油乾拌麵61蚊，跟住3杯雞蔥油乾拌麵62蚊。好，開始攪勻啲麵去先。好啦，試食開始。個麵個味道咧好夠味喎，跟住試下個雞扒先。個雞扒都好脆口。跟住咧我就試埋嗰杯愛民芒綠茶先。今日我叫佢小甜㗎，都 OK 喎。跟住叫咗個起司肉鬆蛋餅40。好，開始試食。拉晒嚟試下，飲下個汁先。好味啊！佢除咗個肉鬆有個芝士拉晒絲，有食。好啦，今晚嚟到呢度咧，咁總觀嚟講咧，呢間鋪咧個鋪位好細嘅，最多容納20零人都已經逼爆啦。咁呢個時候已經爆晒啦，全部爆滿晒人。咁但係講真心一句，啲嘢好食嘅，咁同埋啲飲嘢咧，嗌小甜或者冇甜咧，即係做唔到嘅。所以佢價錢算公道啦。如果有時間，大家不妨嚟試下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我介紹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！如果大家有咩意見，可以話翻俾我聽喎。嚟緊我會去唔同嘅地方為大家介紹唔同嘅嘢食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